用餐之後咧，我哋出發去到香港淺水灣呢一個地方咧，亦都係師傅到達香港嘅第二日夜晚，佢同我講話今次佢好想要去嘅地方。喺出發之前咧，其實我哋冇人知道佢要去淺水灣做啲乜嘢嘅。咁佢亦都提早同我講話要準備一啲橙同埋貢品。當日咧佢去到淺水灣嘅時候要用。去到嘅時候咧，我有大概同師傅解釋淺水灣過去100年前嘅歷史，而家咧係香港其中之一個好出名嘅旅遊景點。而到達咗淺水灣一座好大嘅向海觀音之後咧，佢就吩咐我哋嘅團隊開始做一啲佢哋泰式嘅儀式。而師傅咧自己喺海灘旁邊嗰度行咗好耐，最後咧佢行到去一個叫做綠木真君嘅地方，佢話呢一個點咧就係成個淺水灣裏邊風水最好嘅地方。之後佢嗌我哋攞咗一啲佢嘅自身牌同埋其他聖物咧，喺嗰一度做響香港法會裏邊最後一場嘅加持開光。而當日咧喺我哋做法事嘅時候咧，亦都有一個外籍嘅墨西哥人士嚟到跟住我哋。咁但係外籍人士咧就用英文同我哋講話，當佢見到阿贊叔嘅時候咧，佢覺得佢好有力量，成個人好似發光咁樣，所以咧佢就跟住我哋一齊去做一啲泰國嘅儀式。師傅同埋我哋咧係唔認識呢一個外籍人士嘅。儀式完成後，亦都好巧合咁樣咧，見到有一班泰國人，大概20-30個，原來佢哋都係屈普泰嘅信眾嚟嘅。當然佢哋都好開心見到師傅啦。行程完咗，亦都去到差唔多下晝4點嘅時候，我哋亦都要同師傅去機場啦。響去機場嘅途中，佢有同我講到風水呢一個問題。佢同我講話，其實風水並唔係人生裏邊最重要嘅嘢。佢話人本身係要變得興旺，同埋人本身要好。咁我又追問佢，究竟一個人點樣先至會好或者會興旺？佢話透過做功德，透過放生、捐棺同埋最重要嘅共爭。佢話因為呢一啲嘢係冇其他人可以破壞或者帶走，包括你做咗幾多嘅功德，就算你死後呢一啲功德都係會跟住你。但係相對而言，如果你放風水，風水要按照唔同嘅時間同埋年份同佢作出調整，而且你要不停咁樣去照顧呢一啲風水。佢話打一個譬如，如果有人破壞咗你嘅呢一個風水，你嘅運氣就會因為佢嘅破壞而受到影響。但係功德咧啱啱相反，係冇人可以破壞得到嘅。呢一番説話，我覺得亦都係阿贊叔師傅喺香港留俾我好有意義嘅一番説話，我亦都好想喺呢度分享俾大家。最後去到機場，我哋懷住好唔捨得嘅心情送佢走。喺呢一度，我好想多謝我嘅屋企人同埋我嘅團隊，佢哋嘅無私付出。今次雖然有一啲人見唔到師傅，但係 ACE 亦都好想喺呢一度代表咁多位速粉，好想同大家講呢幾日嘅時間，如果你睇到呢一段片嘅話，我時時刻刻都會諗起大家，就好似大家都係同師傅一齊一樣。多謝你哋。